喺 JobsDB 碌嚟碌去都係嗰堆工，我已經揾唔到嘢做成個月啦，點算啊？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職場 ICU， 我係 Karina。我哋職場 ICU 呢個 channel 係一班既做過 in-house HR 又做過 headhunt 嘅小樹去組成嘅。咁大家人生花得最多時間係咩呢？咁我相信一定係返工啦。咁而我相信咧，大家喺所有關於揾工啊、見工啊，或者職場關係等等，都會有好多嘅問題、好多嘅迷思。咁因為我哋係 in-house recruiters 啦，咁亦都做過 headhunt 啦，咁經常咧都會同唔同嘅持份者去打交道嘅。咁例如 HR 啊，或者 hiring manager 啊，咁我哋呢個 channel 咧會為大家多方面去分析啲問題，同埋去解答大家嘅迷思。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，歡迎大家喺下面留個 comment 或者 DM 我哋會盡快答返大家㗎。最近時勢唔好，有公司炒人，亦都有啲 freeze 咗 headcount。相信呢，大家喺各大嘅求職平台揾嚟揾去都係嗰啲工，揾到心灰意冷，咁點算啊？香港地手停口停㗎嘛。咁既然大家呢喺啲傳統平台都揾到灰晒機啦，咁不如咧，等我哋揾多啲可能性俾大家啦。唔知大家用開邊個揾工 platform 呢？ JobsDB 定係 CityGoodJobs 啊？其實大家又知唔知係有其他揾工嘅 platform 嘅呢？例如你又知唔知你做緊嘅行業其實係有專屬嘅招聘平台㗎？同埋有啲公司都未必會喺 JobsDB 嗰度登招聘廣告㗎。呢兩個都大家一定識㗎啦，就係 JobsDB 同埋 CityGoodJobs 啦。佢哋因為出名，所以客觀嚟講呢，都係最多公司會喺佢哋嗰度登 ad 嘅。咁同時呢，佢哋亦都係比較多求職者會使用佢哋嘅。但係呢，大家就會同返我講啦，咪就係喺呢啲大台揾嚟揾去都係嗰啲工咯。咁其實呢，我哋就有啲 tips 同埋巧妙俾大家嘅。究竟點樣去使用呢啲平台，會令到大家容易啲去揾到份好工呢？想知道嘅話，咁就繼續 follow 我哋啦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 LinkedIn 啦。佢既係一個招聘平台，亦都係職場人士嘅社交平台嚟嘅。其實呢，佢真係啲 office roles 或者係專業人士嘅揾工寶藏嚟㗎。但係呢，根據翻我哋喺亞太地區做招聘嘅經驗，似乎咧呢個平台喺香港嘅普及程度咧就真係一般啦。但係其實你又知唔知，你好好利用佢嘅話，佢係會令到你揾到好工嘅機會大大增加㗎。想知就記得繼續關注我哋啦。以下落嚟咧就係一啲行業或者工作性質 specific 嘅招聘平台。例如你做開銀行或者金融業，甚至係管理層呢，其實你係可以去 eFinancials 睇下嘅。嗰度呢，真係你嗰行嘅最腳地嚟㗎。又或者你而家係揾緊一啲前線工作、兼職、receptionist， 又或者係初級嘅 office admin， 咁 Indeed 呢就可能會幫到你啦。如果你同我講你而家係做開飲食業嘅話，咁咧，其實你係可以試下去 OpenRice 旗下嘅 OpenJobs 睇下㗎。又或者咧，你同我講，我而家做緊 part time，做緊兼職，咁你就可以去下睇下 MoveUp 咯。唔知大家又有冇諗過喺獵頭公司嘅招聘平台度揾工呢？佢哋咧有各行各業嘅 job openings， 同埋唔講你可能唔知。有啲公司咧係會將保密嘅 job roles 交俾獵頭公司度請人嘅，所以咧大家有時間嘅話，記得去睇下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，大家不妨試下我哋介紹嘅平台啊，可能會有意外收穫嘅。唔知大家會唔會喺 LinkedIn 度揾工呢？大家可以留言話返俾我哋知有定係冇。如果你仲有其他嘢想知嘅話，歡迎大家喺下面留個 comment 或者 DM 我哋都得㗎。
最緊要大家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搶先看，咁你就可以快人一步揾到份絕世好工㗎啦！